你以為熱海淨係得溫泉？其實佢係日本數一數二嘅掃街天堂。今次我哋喺熱海嘅一日行程，個口係冇停過咁食，就等我幫大家測試下邊樣人氣小食最值得試啦。熱海由東京出發搭新幹線嘅話呢，只係需要36分鐘就到啦。以前呢，通常係上咗年紀嘅人就中意嚟呢度浸溫泉，而家已經變成咗東京年輕人放假嘅好去處噶啦。呢度多咗好多得意嘅甜品店、打卡小食，又有傳統嘅景點，仲有一年四季舉行超過10次嘅花火大會，絕對適合嚟一個東京近郊小旅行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lian 啊，歡迎翻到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咧就嚟到身後嘅呢一個平和通名店街。咁佢咧就係喺熱海車站一出嚟就見到噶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咧趁住啲喼咧就會去食咗嘢先。呢一條街咧裏面有好多嘅打卡嘅小食嘅，咁我哋一齊去啦。咁啊明明咧係平日嚟嘅啫嘛，但係成條商店街都係人。如果係有花火大會，咪仲多人。落到嚟斜路少少就見到呢一間麻嚕天，咁啊就係咧食燒魚餅咁樣啦，啲串串嘅。咁我就買咗佢哋人氣 No.1 呢一個係章魚再加薑喺裏面，紅色嗰啲就係啲薑嚟嘅，430 yen 一條。甜甜地嘅魚蛋味咁樣，好彈牙咯，好有咬口。啲薑就好細粒嘅，所以我就算唔係特別中意食薑咧，我都覺得 OK。我係認住呢間大個天字。其實頭先個車站隔離嗰個商場都有呢間嘢。今日禮拜三咧，有啲鋪頭都唔開嘅，所以平日嚟就有呢個問題咯。不過人係一樣咁多噶。呢個咪一定係冇嚟嘅，好搞笑喎！成個富士山戴喺個頭度。呢一間又一庵咧，都係另一間幾受歡迎嘅鋪頭啦。佢就係食麵包同埋饅頭嘅。呢個咧就係朱古力味，呢個咧就係紅豆味。滿滿嘅紅豆蓉，哇！仲有 cream 喺裏面噶，佢個 cream 好好食啊！但係咧美味棒啊，大家有冇食過美味棒？香港都有嘅咧，一條長嗰啲麵包裏面咪擠咗嗰隻吉士啊，就係嗰隻味啊，好好味喎！個紅豆蓉都係幾好食，又係唔太甜。佢成個撈埋，雖然你見到咧好多 cream 咁樣啦，但係唔漏嘅喎，所以呢間都有人排隊。我哋嚟到咧喺重建商店街嗰度咧，叫做 Bon Bon Berry， 就係專係食士多啤梨嘅甜品嘅。咁我就嗌咗呢個大福，嗱唔好睇佢簡單個大福，喺呢個面已經睇到一啲士多啤梨球會出嚟噶啦，即係佢個皮咧應該好薄嘅，同埋裏面咧佢其實係包咗好似蛋糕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嘅。哇！好似雪米糍咁咯，質質地。佢裏面就係有蛋糕又有 cream 咁樣咯。清甜，嗰張餅乾頭皮係真係好薄好薄，裏面係充滿住蛋糕。其實你就當係食一個士多啤梨蛋糕。呢個係580嘅。嚟熱海咧就係不斷食，同埋佢有好多甜品嘅，你係要預咗咧，你嘅正餐都係甜品咯。不過呢度咧係吸引好多啲日本妹子嚟食嘢。好奇怪，今日星期三啦，但係咧好多人都好似唔使返工返學咁樣。個熱海係好多遊客嘅，咁我諗係好多都係俾呢啲打卡嘅嘢食咧吸引咗你。由內宮神社行15分鐘度咧，就嚟到銀座商店街。我頭先見到點解喺銀行出邊有咁多人嘅咧？原來係排隔離呢間布店啊！佢就係熱海布店嘅2號店。原來有中文 menu 嘅2號店限定嗰隻布店係硬身啲嘅，佢裏面裝修到好似溫泉澡堂咁樣，個布店會裝喺一個木桶仔裏面。
我哋就嗌咗2號店嘅限定版布甸，佢嘅質地真係結實啲，好似牛油咁樣嘅，個蛋味都幾香，又唔會太甜，價錢係450 yen，都幾值得去打個卡嘅。呢一間抹茶店都幾出名噶，食個 crepe 啊！試一啖先。俾抹茶粉捉親，跟住上面係審滿咗抹茶粉，跟住下面係 cream 紅豆肉，仲有啲抹茶嘅 cream。個 cream 嘅抹茶味唔係好濃，佢個賣相吸引，但係食落就普普通通啦。佢呢個係850嘅，即係都要成40幾蚊港紙。距離銀座商店街5分鐘路程就揾到呢一間我要大推俾所有抹茶控嘅熱海青葉社，佢哋嘅抹茶飲品同埋甜品都係好真材實料。喺講味道之前，我哋睇下呢個好治癒嘅製作過程先啦。咁我就嗌咗呢一個哇，超級濃料嘅抹茶布甸，富士山嘅形狀嘅，咁就留咗一啲咧，好似奶蓋咁樣嘅 cream 喺上面啦，同埋有丸子。跟住另外呢杯咧就係抹茶拉皮，上面嘅係有奶蓋、抹茶雪糕，再加3粒丸子。咁呢度加埋就係2100 yen 嘅。佢真係茶嚟，純抹茶啦。等我撈少少奶蓋先啊，牛奶嘅 cream 咁樣，所以佢係比較淡啲嘅，即係佢唔係好似平時你出邊飲嗰啲又加咗糖，佢真係一個好純嘅抹茶味咯。試埋嗰個雪糕。滑到雪糕，唔係啊，好濃味，同尋日嗰個拿拉亞嗰個有得揮。哇，好黏啊，張住啊！好好味啊！呢個布甸，茶味係嗰個回甘好勁啦，同埋就係好滑咯。同埋係好密，個密度好高嘅一個布甸嚟，即係佢唔係入口即溶，佢慢慢張住你條脷，跟住先慢慢溶化。呢個好推介啊！你諗必食啊！最後推介一個食正餐嘅選擇，就係呢間專門做金木雕湯底拉麵嘅鋪頭啦。我哋咧趕得切喺佢閂門之前入到嚟食呢個金木雕湯嘅拉麵，佢係真係用金木雕去熬呢個湯，佢魚味係好濃嘅，唔知係咪人人都中意啊？因為佢會有少少魚嘅腥味，但係我哋覺得係 OK 嘅。佢嗰個魚湯係濃到好想飲晒佢，不過有啲油嘅會。嚟到內宮神社啦，都幾多遊客會嚟呢度睇嘅。嚟到熱海，除咗掃街，其實都仲可以感受下靈氣㗎。呢座超過1000年歷史嘅內宮神社，係當地人心目中嘅開運名所嚟嘅。佢最出名嘅呢，就係呢棵已經有2000年歷史嘅大楠木。據講圍住佢行一圈呢，就可以長壽多1年，而且仲可以願望成真添。成個神社充滿森林氣息，非常之舒服。行完一圈呢，都覺得個心淨化咗。
啊？點解地上會有一個用樹葉組成嘅心心嘅？原來呢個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，佢會叫你 post 去 Instagram，咁你就可以咧擺個電話橫放啦，跟住就可以影到呢個心，再加埋後面嘅來攻神社。呢度咧就有個小陽台咁樣，你就可以俾200 yen 就可以喺度打坐，咁都係望住呢一個大楠木嘅。呢個神社隔籬咧起咗一個新式嘅建築，有 cafe 啦，跟住呢一邊咧係賣嗰啲御守啊、御朱印嘅地方。呢度嘅御守係好多款式，你睇下幾長，去到嗰度咁遠啊！咁喺頭先嗰個銀座商店街行出少少咧，就已經去到海邊啦。呢個就叫做 Sun Beach 啦。咁所有嘅花火大會就喺呢度舉行噶啦。咁熱海咧係有好多花火大會嘅，一年四季咧都有好多場噶。不過今日就冇啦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呢度會非常之熱鬧。其實熱海仲有好多值得去嘅地方，例如喺熱海城就可以睇到成個雙毛灣嘅無敵大海景，仲有魔幻美術館，無論係睇展或者打卡都一流噶。如果你中意植物嘅話呢，又可以去熱海梅園或者玫瑰園，一年四季都可以賞花。想一站式買到手信嘅話呢，就可以去熱海站隔籬嘅 Luska 商場，好多靜岡縣嘅特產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噶。呢個茶都里嘅抹茶夾心餅咧係幾好食噶，我哋喺伊豆高原嗰間溫泉旅館食過。呢個三文魚子咁樣嘅眼罩，真係好有日本特色啊！呢度係3樓嚟嘅，我唔知其他樓層有冇啦。佢就有一啲 locker 可以擺啲大型嘅行李，咁佢個價錢咧就係800 yen 就係 for 大行李啦，細行李就有500，再細啲就400。不過就留意咧，佢只係去到夜晚9點嘅啫。不過其實喺呢一度你都唔會咁夜噶啦，啲鋪頭好早就閂噶啦。喺熱海站一出嚟嘅對面有呢個比較舊式嘅商場，叫做 Adamiya。呢個商場咧好似凹凹凸凸咁樣，但係咧搵到啲好平 store luggage 嘅大型嘅，只係需要300 yen，不過只可以 store 到6點，又有得租浴衣。男女裝都有。入夜之後嘅熱海，其實所謂入夜係6點之後嘅熱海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係咧，啲鋪頭咧都閂咗90%咯，跟住人亦都冇乜啦，即係好多人都係即日來回就已經翻咗，可能翻東京咁樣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咧會過夜嘅話咧，都要諗下夜晚去邊度食嘢，同埋就預咗夜晚都係會留喺酒店咯。成個熱海就係咁樣，好多地方都喺度噴煙。好多溫泉啊！我哋上到嚟酒店，佢係一個都幾山卡拉嘅位啊，有好斜嘅斜路。喺呢度搭的士1.2公里係680 yen，用咗1130 yen。我哋今晚住嘅房啊，係一間和室嚟嘅，喺榻榻米上面有2張床啦。個浴室咧就係咁樣嘅，有浴缸。呢間酒店咧啲房比我想象中新淨，因為睇啲相咧佢影得比較暗啲，但係而家望落咧都係幾新簇簇嘅，同埋佢已經將我哋啲行李安放好啦，幾好啊呢間。唯一咧呢間比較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位置真係比較偏僻啲。我哋頭先咧係由下面行上嚟啦，其實咧就唔使係好耐嘅，15分鐘到已經由嗰個商店街度行到上嚟呢度，但係咧就真係好斜咯，所以係行得身水身汗，同埋比較黑啲咯，入夜之後。所以如果係扶老攜幼咁樣嘅話咧，就記得要 call 的士。我哋而家咧已經上咗車咧，就準備由熱海翻東京啦。咁總結下咧，熱海咧係適合一個無腦旅行嘅，即係唔使點樣 plan 嘅，因為主要咧都係去飲飲食食啊，睇一啲比較簡單嘅景點啦，就唔使特別話 plan 啲咩好複雜嘅行程嘅。不過要留意咧，因為熱海咧地勢咧就係由個海邊一路延伸上去個山上面，所以其實都要行幾多斜路，即係上上落落咁樣。咁如果係有帶住老人家嘅小朋
朋友啊嗰啲咧，咁可能你就預咗係要比較多要搭的士。例如我哋住嗰間酒店咧，都係要搭的士先上到去，佢個位置就真係比較棘啲嘅。但係咧，佢裏面咧係住得幾舒服嘅，即係好新淨又夠大啦，同埋又有大浴場可以浸溫泉啦。熱海都有巴士嘅，但係佢就未必可以去到晒你所有想去嘅景點，即係有啲位啦，可能個美術館啦，佢嗰度有個叫做摩亞美術館，你要去嗰個美術館咧，其實落咗巴士之後咧，都仲要行一段路嘅，咁所以我哋先至冇去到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揸車就當然最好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可能就要搭的士啦。咁我哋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我哋又會翻東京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